今日想同大家介紹 Xero 結合 Stripe 嘅強大整合方案，點樣可以透過 Stripe 同埋 Xero 可以發揮出更大嘅威力。Stripe account 同埋 Xero 嘅 account 進行咗整合之後，喺 Invoice 上面你已經可以加入咗一個透過 Stripe 嚟做嘅 payment method。client 咧喺呢個 Stripe 嘅 linkage 上面咧就可以透過 credit card 去做 payment。好處咧就可以令到個客無論喺任何時候、任何地方都可以方便快捷咁樣。即使透過手提電話都可以簡單咁樣進行一個付款嘅動作。點樣可以整合到 Stripe 同埋 Xero 呢？首先你可以透過 Stripe 去註冊咗一個戶口，然之後再同你現有嘅 Xero account 呢就進行一個連結嘅，或者你亦都可以喺 Xero 入面嘅 payment method， 你就可以直接選擇 Stripe 嘅 account 啦。直接可以透過 Xero 向 Stripe 註冊一個新嘅戶口。喺註冊嘅時候就要小心設置翻你哋公司嘅所在地。所在地設定咗之後呢，後面要再作更改呢，就會有好多麻煩嘅。當你 send 一張 invoice 俾你個客啦，而嗰張 invoice 上面已經有一個 Stripe 嘅 linkage，client 呢就可以透過 click 佢個 Stripe linkage 就可以進行 credit card 嘅 payment。喺 Stripe 提供俾 Xero 嘅服務呢，佢係有一個 service charge 喺度嘅，但係呢，佢就有一個好 customize 嘅方法啦。你可以選擇係由顧客方去吸收呢個成本啦，由顧客方付呢個信用卡費用，還是係由公司自己去付呢個費用，都可以喺 Xero 度進行設置嘅。當客人透過 Stripe account 去找咗呢一張 invoice，Stripe account 就會自動去扣除一個服務費用，所有嘅服務費用啦，亦都會喺 Xero 度進行咗一個記帳。Stripe account 收到嘅錢呢，就會喺下一個工作天就存入你公司喺註冊 Stripe account 嘅時候留嘅銀行戶口。而所有關嘅 movement 呢，亦都會喺 Xero 度已經做好咗記帳嘅工作。如果你對呢一個咁新穎、方便、快捷嘅付款方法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嘅話，歡迎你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或者撳下面嘅 info box 可以揾到聯絡我哋嘅方法。多謝。